如果你嘥咗你個 quota 去飲啲唔靚嘅蜜糖嘅時候，其實你同飲糖水有咩分別咧？搞嘅時候，咦，搞嘅亦都唔用嘅，呢個就係靚嘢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r. Peggy， 我係一位心理治療博士，亦都係一位玄學顧問。近排咧天氣就好唔穩定，好多人都病，好多人都唔舒服，又感冒又成咁樣啦。As 一個心理治療博士嚟講咧，好清楚、好明白到嘅，其實如果病咧係好影響心情嘅。好啦，咁我可以點樣做幫到自己多啲咧？喺食療方面嘅話，大家有冇用過蜜糖啊？嗱，蜜糖咧，我相信大家咧都有買過嚟用嘅，但係其實大家知唔知點樣分真同分假嘅蜜糖咧？我相信好多朋友就係都唔知。好啦，好多人話唔係㗎，我買啲好貴㗎，唔知幾多錢先一盎仔㗎。咁有可能係真嘅，但都未必係。我唔係喎，我買啲好平平地就得㗎啦，各樣嘢。我同你講，嗰一啲一定係假嘅蜜糖。點解咁樣講咧？因為要真係有養到蜜蜂、收到蜜糖，其實係一件好艱難嘅事嚟嘅。大家咧有啲朋友仔知道我，其實以前我有耕田㗎嘛，係咪？耕咗幾年田嘅時候，我話咧，咁我就心思思就好想養蜜蜂喎。我真係有研究過，真係有 study 過點樣去養蜂，但係最終我放棄咗啦，冇開始添啦。點解？真係好艱難嘅。咁點樣嚟分真假蜜糖咧？咁分享幾個小 tips 俾大家啦。首先一樣嘢，你買個蜜糖翻嚟嘅話咧，我仲貴嗰啲蜜糖嚟到分真假，平嗰啲你唔使諗噶啦。我嚟搽雞翼啊、燒雞翼嗰啲一定係假噶啦，唔使講噶啦。係啦，點樣去分咧？首先一樣嘢，你可以用火嚟到燒嘅。點樣用火嚟燒啊？你可以擺一斤蜜糖出嚟，再攞嗰啲咧火槍啊，即係好似人哋我嚟燒嘢食嗰陣時嗰啲火槍嚟燒。如果係燒得着嘅話咧，係冇問題嘅，好香嘅，聞到陣味，嗰個係真蜜糖嚟嘅。但係如果你燒嘅時候咧，發覺起好大嘅 bubble， 好似人哋做烘焙嗰啲咧，咪嗰啲咩雞蛋上面有層砂糖，你再燒嗰啲嚟講嘅話咧，OK， 佢只係有一個好似燒焦咗咧，你唔使諗啦，嗰啲係假嘅。另外一個方法咧，你就係滴一滴。大概好似茶餐廳嗰隻膠巾仔咧，好細嗰個 stirrer 咧 ，OK， 滴落去紙巾嗰度。你擺一陣間啫，擺大概我諗1分鐘到就得㗎啦，2分鐘啦。如果你發現嗰滴嘅蜜糖開始好似點解化少少濕嘅嘢喺張紙巾度，嗰啲係水。咁佢話俾你聽，嗰樽蜜糖咧係唔係完全好純正嘅蜜糖？再第三個方法，不你金蜜糖擺一個正常室溫嘅水度攪，你發覺咧好快就攪溶咗啦，好快同個水混合咗，好似用咗咯喎，飲得咯喎。Sorry， 嗰個你唔使諗啦，你都唔好嘥你自己嗰個嘅腸胃去吸收呢啲糖分啦。但係調翻轉，如果你發覺攪嘅時候，咦，攪嘅亦都唔溶嘅，仲有咁多嘢沉底嘅咧 ，OK， 呢個就係靚嘢啦，呢個得唔得？仲有第四個方法嘅，其實同水差唔多啦，就係攞個蘋果醋出嚟啦。如果你滗一斤蜜糖落去，呢一個小小蘋果醋大概斟50個 ml， 你當係 OK， 攪落去，好快又係同個蘋果醋可以融為一體嘅時候咧，都唔好嘥嚟飲啦，嘥氣真係唔好飲啦。但係調翻轉，好似另外嗰個方法用水嗰個咧，就係話滗一斤落去蘋果醋嗰度，好難先攪得溶嘅，攪好耐嘅。仲有成好多嘢喺沉晒底度搞嘅，都好似唔溶咧。恭喜你啦，嗰啲係靚嘅蜜糖啦。好啦，點解咧？如果你嘥咗你個 quota 去飲啲唔靚嘅蜜糖嘅時候，其實你用飲糖水有咩分別咧？用白砂糖開水有咩分別咧？咁冇必要啊嘛。但係啦，嗱，點解講翻感冒咧？開始嘅時候係咪啊？如果大家想 prevent 個感冒影響自己最少，或者係盡量唔好去感冒嘅時候嘅話咧，你擺一斤靚嘅蜜糖，攞口直接飲，直接含落個口度，喺個喉嚨嗰度俾佢慢慢去吸收，形成一個保護膜。OK， 上呼吸道呢個保護膜嘅時候咧係有幫助嘅。嗱，外國咧有啲朋友仔佢哋點樣做嘅咧？譬如戒親啊、戒損、戒傷嗰啲咧，佢哋係會搽靚嘅蜜糖落去嘅，因為有修復嗰個功效喺度。
好冇？嗱，今日咧我就分享蜜糖咧咁上下啦。大家如果咧有蜜糖嘅知識同我交流嘅時候啊，歡迎大家留言，好冇？咁啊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 ，share 出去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